做乜啫？做咩又肥咗嘅？走去跑步。行開啦，跑乜鬼呀你，瘦茫茫。唉，你都歪埋，喂，唞下先，唔得啦。跑一陣就冇力嘅啦。起身啦，有姐姐揾你啊。吊頸都要透氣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姐姐，冇力啦。趌起條尾就知你想點啦。嗱，食啦。啱跑完又食，咪即係白跑。唔會啊，呢款係新西蘭絲蠔狗罐頭，94%嘅高含肉量，都係新西蘭本土嘅新鮮食材，係由深海帝王龜油、綠醇青口貽貝、普葉草同蛋黃磷脂製成嘅，配料表非常乾淨，穀物、膠質、有食劑、着食劑、激素呢啲都冇。好似我手上攞住呢個雞肉味就非常適合嗰啲肥騰騰、屎忽痕嘅狗仔，因為佢脂肪含量低，配方純正，所以餵起身都冇顧慮。咩話？邊個屎忽痕話？行啊，我唞完啦，我哋再去跑過。